你令子係邊位啊？林嘉怡咧。哦，林嘉怡小姐，以前你兩個人拍檔嘅喎。係啊係啊。咁咧，佢又同埋一個教北派嘅師傅翻嚟。佢話咧，落鄉嘅時候咧，時時都跟佢學嘢嘅。係邊個？係郭鴻斌師傅。我覺得咧係噃，凡係做戲咧，文又要好，武又要好啊。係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請求郭鴻斌師傅教我打北派啦。咁樣咧，咁你就開始練功啦。係啊。咁練功嗰陣時，你覺唔覺得辛苦啊？初初練當然係辛苦啦，亦都可以講得係不知所謂。咁照佢哋講咧，總之唔好理，日日喺台上好似發癲咁樣，咁就得噶啦。係啦。於是乎咧，我一路癲咧就癲咗10年8年啦。哦，咁你都好好嘅恒心喎，唔怪得你都冇功咁好啦。過獎啫。係啊，嗱，我睇過你嗰個杜仙草係嘛，咁你有啲算子啊咁嗰樣嘢打得咁好，唔係一招就可以做得到噶嘛。但係我學北派咧，我先後跟過4個師傅啊。邊4個師傅咧？第一個就係頭先我所講嘅郭鴻斌師傅咧。第二個咧？咁佢所教嘅就當然係嘅基本動作、基本功夫，腰同埋壓腿啊，我有即係打耙腳啊，旋指啊，咁啊要用初嘅基本動作係起霸嗰啲咁嘅排場啦。咁啊收尾咧，我又跟小老虎師傅。佢咧主要咧就係教我脫手，即係打嘢，支槍飛嚟飛去啊，一腳啊踢翻轉頭啊，咁樣嗰啲脫手北派。係啦。咁啊第3個咧，我再跟係袁小鐵師傅。袁小鐵。係啦。咁啊佢咧，因為對京戲裏邊嘅所謂排場戲啊，好熟。係啊。咁樣於是乎咧，我又跟佢咧學咗好多嘢。咁啊收尾咧，我又同一個黃明流師傅研究過好幾出戲。係啦，係京戲。咁呢啲係成出噶啦。係啦。你所跟幾個師傅都非常之好有名噶，不過最後個黃明流咧係特別一個最好功架嘅武生嚟噶。係，但係可惜佢已經去咗世。係啦，咁你跟薛覺先生嘅時候，你又學啲咩啊？係，講翻我跟薛覺先五叔嘅時候咧，點咧？原因咧？點樣入去噶？就係因為我識得玩嘢，識得玩音樂，係啦，識得揸竹。咁喺歌壇有名嘅鬼馬歌后張月兒咧，我叫佢做家姐嘅。咁佢咧就時常喺歌壇咧都同埋我一齊，我就係客串式咁啊走去揸竹啊咁樣。但係佢都好中意佢唱嘅時候咧，俾我揸竹。咁樣咧，咁就佢知道我係會得獎板嘅。係啦。咁啊點咧？而當時五叔嘅國爐咧，就周不時都開音樂會嘅。係啊。佢開嘅音樂會同有啲人開嘅音樂會唔同嘅。點咧？佢如果係有朋友去聽嘅，唔准人哋講說話噶。梗係啦，你唔尊重人啊嘛。唱嘢就係唱嘢，玩日玩夜，聽嘢就應該靜靜坐喺度咁聽嘢。係啦係啦。有一次開音樂會嘅時候咧，咁就我又得到報界嘅一個老前輩係羅禮銘先生。因為羅禮銘先生咧，佢同五叔咧係好熟嘅，即係好多年嘅朋友。咁佢亦都識得我家父。咁於是乎由佢介紹之下咧，咁我咧就俾阿禮銘叔咧就帶咗我上國爐啦。係啦。咁當時咧家姐即係月兒咧，咁亦都在場。咁佢講起話，禮銘叔對阿五叔講話，呢個細路哥。佢又識玩音樂，又識掌板，而且佢掌板都唔錯噶咁叔就話，即係佢雖然冇講到出口啊，咁但係都好似有多少懷疑咁樣。咁後來咧，月兒家姐咧，佢又再補充一句，佢話係我喺歌壇唱嘢，時時都係佢揸足噶，佢時時都去玩噶。係啦係啦，佢掌嘅板好定嘅，係都唔錯噶，你啱試下啊咁樣。係啦係啦，咁就好似係堅定咗五叔對我嘅信心。咁我咧當然係好驚啦，因為大老倌喎，係嘛？咁於是我咧就揸起竹上嚟去唱嘢啦。唔該自己唱啦。唔該自己唱啦。咁啊，有冇撞㗎？震咁啊冇，震震地啫。震足啫，唔撞嘅啦。係啦，咁樣
上完一次嘢之後咧，咁果然咧無論好與唔好，我都係叫做識啊。係啊係啊。就係僥倖冇撞到佢。咁佢於是乎咧對我咧就有咗一個印象。咁後來咧，我覺得雖然係我曾經係拜過陳少蘭當做師傅啊，但係對於呢一個學嘢嘅機會，我唔能夠放過啊。唔係啦。而且咧，因為當時五叔喺內地翻嚟嘅時候咧，身體又唔係幾好，係啦。咁樣咧時時都喺休息喺屋企，咁耐唔中咧都有做下大戲啫。咁你好大把機會喎嗰陣時。咁咧就照一般都喺內地翻嚟嘅時候咧，身體又唔係幾好，係啦。咁樣咧時時都喺休息喺屋企，咁耐唔中咧都有做下大戲啫。咁你好大把機會喎嗰陣時。咁咧就照一般徒弟跟師傅啊，咁一定係或者服侍師傅啊，就算唔係服侍師傅都要話俾學費啊，或者點孝敬師傅啊咁。但係咧，我覺得我係一個最幸運嘅人。點咧？因為咧，我當時咧不得自問冇咩嘢孝敬師傅，亦都冇咩能力孝敬師傅，而且咧仲要上埋去國內住。你話講，佢要俾埋地方我住，俾埋飯我食，仲要教埋我添。咁佢梗係覺得你有可造之才啊！五哥唔係好輕易收徒弟嘅，因為當時我哋同佢幾十年朋友啊，好知道啊，好多人上去嗌佢，佢都未得肯收。咁你又真係幸運者㗎。我真係好彩啦。咁咧我就好蠢啦。咁兼夾佢演出機會又少。但係佢每一次演出咧，我必定唔放過。我除咗喺後台打點下零零星星啊，同佢拎下茶俾佢之後咧，佢一出咗場咧，我就一定喺睇戲啦。咁咧有時咧，因為佢亦都跟佢嘅人咧，唔止係我一個啊，好多有人跟佢咧，咁我可以喺音樂位嗰度咧拎一件音樂坐喺度一路玩一路睇，同時咧我可以揣摩佢唱嘅同埋佢所做嘅，同埋佢一齊表演嘅。咁你跟住五哥一直跟咗有幾耐時間？由香港光復後一路跟到佢離開香港為止。咁你在五哥未離開香港以前，咁你有冇機會同埋佢一齊做下戲咁啊？當然有啦，佢每一次接班都拉我落去嘅。咁但係咧，有陣時有戲做啦，係啦，有陣時咧都係收雙租嘅咋。咁你同埋佢一齊有冇同佢做過邊出戲？你仲記唔記得咧？我記得有一次同佢去澳門做，嗰班係咩啊？係叫做郭雲天。咁就係郭先生同埋碧雲天兩班合拼埋嘅。咁就人咧，就當然係薛覺先啦，同埋鄧碧雲啊。咁我仲記得有一日做日戲，係做孤鸞數劫，係啦，啲祭地劣後。咁你做咩啊？咁嗰套戲咧，咁頭嗰幾場咧，就係冇曲噶喎。係爆肚嘅。頭幾場冇曲嘅。就初入行啦，都唔知咩叫做爆肚。咁於是乎咧，人唱我又唱啦。咁我記得有一場戲係金殿。五叔咧，佢個皇帝。我係一個代罪翻嚟嘅將軍。咁一個斗方盤。咁裏邊有一張奏章。咁同時有一把龍泉寶劍啦。係啦。咁當跪喺金殿之前嘅時候咧，咁五叔咧就洗鑼鼓，一步一步咁喺龍案行開嚟台口同我做戲嘅。咁就首先咧，我因為平時同佢嘅感情非常之好，佢對我亦都冇話所謂老官嘅臭架子。係啦。咁所以我對佢咧係唔驚。咁於是我就一路睇住佢點做，我覺得佢一睇嘅奏章，食住呢個品花嘅長鑼鼓，一睇完就一搓嗰啲奏章，一抌呢個咧係好食鑼鼓嘅，係撐嗰啲角撐東撐，咁就啱啱抌咗個奏章。咁你又學到嘢啦。我覺得嘅表演真係好啦。咁咧我就透咗啲事啦。咁你有冇睇自己唔記得？咁又唔會啊，因為我記住佢話俾我聽噶啦，所謂師火戒口，
當我一掹把龍泉寶劍，想殺你而殺唔落手，將把劍一吞回劍殼嘅時候咧，你就要食住嗰一錘咧，嗰一下鑼鼓咧就要揼咗落地啦，得地啦，要揼地啦，咁我就時常都記住我就記住呢個戒口啦。咁啊到一做嘅時候咧，我亦都好順勢咁樣一坐提地，咁樣咧係時候咧，佢對我度做呢場戲咧，亦都有好多指點。咁我仲記得喺香港有一屆班，係啦，本來咧我就即係做拉扯咁嘅啫，咁啊但係班裏邊咧有一位老官，呢個係三生制嘅，呢出戲係講好似三代同堂咁嘅意思嘅，咁啊講每一代所作嘅業，咁所得嘅後果係點？係啦，咁咧就啱啱第三代有個小生咧，就啱啱有啲事幹，咁就冇上台，咁就6點幾鐘嘅時候咧，我哋啱啱做完日記喺台上食完飯咧，咁啊五叔咧就俾部曲我噃，叫我做嗰個，咁咧我就驚都驚唔嚟啦，我唯有下一金口，咁好機會嘅，頂硬上，係啦，機會嚟啦，你知住啦吓，咁啊出到去至算啦，係啦，明知都係臨時臨急噶啦，咁於是我就匿埋讀曲啦，戲場咧就唔係好多，但係尾場咧有一場迎牆自嘆，咁啊有支主題曲嘅，咁我就睇完戲場之後啦，咁就睇埋段主題曲啦，係啦，咁啊要行出去咧，亦都冇乜撞板，咁就算了咗呢件事，咁樣咧，咁啊時候啦，咁啊五叔咧對我呢次演出咧，亦都改正我好多，指點我好多，咁令到我咧對於做戲方面咧能夠徹底啲了解，梗係啦，咁你至唔幸運就係佢離開咁早吓，係咪咁咧？係，呢個可以講得係我一個好大嘅損失。在五叔離開咗香港之後咧，我就開始收集佢嘅唱片，同埋回憶佢所做嘅戲，同埋同佢嘅拍檔，即係好似半日安老前輩啊咁，研究佢所做嘅戲。咁就喺唱片上邊咧，聽到佢嘅唱功，咁樣咧就自己認為能夠學嘅，能夠吸收佢嘅，就學咗佢嘅。係啦，咁你一直就做大戲啦，咁你幾時先至自己開始正正式式做班咧？係和平後，我喺廣州翻落嚟香港嘅時候，係開始正式即係叫做接班啦。當時咧。我係首不先係參加叫做好似係前鋒劇團，前鋒劇團係，你記唔記得同邊個做？係麥炳明先生，同埋係上海妹韋少芳，咁當時所做嘅咧就係銅雀春深鎖二橋，咁你嗰陣時係接咩埋佢啊？街招所標嘅咧，我就係神童，咁但係戲場咧就。即係要適合我嘅事做得啦，梗係啦。咁呢套銅雀春深鎖二橋咧，只係頭場有兩句口鼓啊，係做曹子健，身份咧係唔錯嘅，但係戲咧冇咩做。咁當時亦都細個啊，梗係啦。咁你一直做大戲都做咗好多年噶噃，都10幾20年啦。哇，咁冇經驗噶啦，原來都講得你冇客氣啊！咁又係啦，我又問翻轉頭，你又點樣做咗大戲之後？咁你最近要拍好多電影啊！咁你又點樣先至又走入去做電影咧？講到我入電影界咧，係啦，係得到張月兒家姐介紹我入去。嗰陣時係1947年度啦。咁我拍頭一部戲咧，就係賣肉養孤兒。賣肉養孤兒，邊個做啊？係。新馬師曾先生，同埋張月兒，咁其他仲有盧克宣啊，鄭寶燕啊咁嘅。我呢個角色咧係做阿長哥，即係新馬師曾先生咧，做阿長哥嘅童年嘅時候。你做佢細個嘅時候。係。咁當時拍戲唱歌咧吓，但係就係就拍就唱嘅。
咁樣對於片裏邊嘅唱歌咧，而家姐咧亦都對我好多指點。咁佢教導我咧行有槍，企有槍，自己行路咧就將行路嘅步數咧要嚟做板啦，咁就拍到大髀都爛晒㗎。哦，咁唔怪得你做到咁好啦！你經過你所有經過嘅，你得到咁多個名師嚇，北派啦，又經過咁多名師啦，甚至乎唱嘢又張月兒咧最有名嘅嚇歌后嚟嘅呢個，咁又得到呢個粵劇界斗薛覺先，怪得你嘅成就咁好啊！你都好幸運噃。成就咧就唔講得好啦。咁你入電影，咁你一直都拍咗好耐嘅喎，電影都係，但係一路拍落嚟咧，都係古裝嘅多啲。歌唱片，古裝歌唱片多啲。咁你以為你最歡喜係拍邊一路片咧？因為咧，我呢啲我自己都唔能夠批評我自己，因為我覺得咧呢啲演出好與唔好係要觀眾俾我多多批評同埋指正。你咁客氣。咁你最近拍啲咩片啊？最近拍咗嘅有街頭巷尾同埋雙料未婚妻，虎鳳還巢啊咁樣。哦，雙料未婚妻同邊個一齊拍？係南紅小姐。街頭巷尾咧？係夏萍小姐。虎鳳還巢咧？亦都係南紅小姐嘅。哦，嗰兩套係喜劇嚟咯噃。係雙料未婚妻同埋街頭巷尾係喜劇。虎鳳還巢咧係大悲劇嚟嘅。咁係咪拍起晒啦？仲有虎鳳還巢，仲有幾日期未完。至緊要上演嘅時候送啲飛俾我睇下戲先得。如果請得到嘅話，一定請你去指教指教。你咁客氣啊！最近你有冇唱下唱片啊？伴唱片咧最近都好少。以前伴樂係有啲啦。你以前伴唱片嗰啲係咩戲啊？有同梁素琴小姐唱嘅《女兒香》啊，同埋同冼劍麗小姐唱嘅《虎鳳恩憐》啊咁啦。咁仲有啲邊啲啊？同馮玉玲小姐唱嘅《太紅記》。咁你認為你最滿意嘅係邊一套？介紹俾大家聽下。所錄嘅唱片咧，呢啲都係4-5年前嘅事啦。咁講到滿意咧，真係可以講得冇邊套好聽，冇邊套我滿意嘅。好多得林家聲先生，你嘥咁多時間嚟我呢度同我講咁多嘢。唔好客氣。難得你唔嫌棄我問我咁多，但係咧都係片片段段咁樣，我講成都唔知點樣啊，雜亂無章，頭拉啲，尾扯啲咁樣。你睇啦，總之你肯同我講咧，咁我就要咗呢個責任。咁咧，對觀眾，對你嘅觀眾同埋我嘅聽眾咧，咁總算我請到林家聲先生嚟同我講咁多嘢。我喺呢度都好多謝各位聽眾咁關懷我，咁愛護我，同時多謝咁多位聽眾。今期一節戲劇生涯節目係訪問林家聲先生嘅，現在暫告完畢，下次再會。